我話如果防貪又要點防咧？我應該係貪二代咁。你一定要揾一啲見過場面嘅男人。咁如果見過場面嘅男人係咩咧？咁樣貪二代咧就一定係見過場面嘅人，因為佢成日跟個老豆去蒲。咁佢行入嗰啲地方，無論着嗰啲衫啊，行路嘅步伐啊，成個穿搭咧都唔會穿崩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能夠入去咧，偵破咗呢啲奇案。我哋假設陳志俾人拉咗，仲要喺香港俾人拉，走咗入香港嘅監倉。咁啊，當然陳志唔會俾人槍斃啦，因為香港都冇死刑。咁陳志就一路坐監坐落去啦。咁個懲罰就坐監啦。咁我哋香港嗰個咪叫監獄處啊嘛，叫懲教處啊嘛。咁懲就懲咗啦，可能終身監禁啦。咁教又點教咧？咁樣，咁你首先研究下陳志先。嗱，陳志以一個即係叫做比較草根或者下等嘅人，以前喺遊戲機嗰度揾食。咁喺遊戲機嗰度揾食咧，咁你識電腦啊，識網絡就冇乜稀奇嘅事。咁一路我都唔明白一樣嘢，點解佢對金融嗰個掌握咁叻咧？佢差唔多做嗰啲金融嘅結構咧，係接近冇瑕疵嘅。你今時今日咧，就算揾全球咧最大嘅律師行啊，一班最頂尖嘅金融專家咧，你做出嚟嗰個完整度咧，都未必係佢嗰皮。咁一路咧，我都冇辦法明點解。咁後來有一段 YouTube 咧，就解到呢件事，即係話原來佢喺新加坡就識咗一個即係年紀比較大，應該係過氣嘅金融啊、銀行家咁嘅老師傅，咁就同佢一齊咧就合作做咗好多生意，咁就夾份咧，而家投資咗好多嘢。仲有咧，去到後來有個笑話咧，就黑吃黑，呢個老友咧就去呃咗佢啲錢啊，食咗佢啲嘢啊，唔俾個控制權佢啊，十足咧呢個新聞女王二咁樣咧就爭奪個公司控制權。咁佢個女朋友助手咧曾經大發雷霆，就想控告呢個咁嘅新加坡先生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其實講咗一件事嘅，就係話一個人咧其實係可以終身學習嘅。咁喺香港咧曾經發生過咧另一個終身學習嘅 case， 就係香港真嘅 TVB 咧，佢個總經理咧係因為貪污去咗坐監。咁當時認為咧就係話個貪污咧都係當然佢有份貪啦，但係佢仲要幫人冚埋其他，即係所謂攬咗條罪上身。咁佢嗰陣時咪係總經理嘅，總經理好大㗎，即係今日 CEO 㗎啦嚇。咁於是咧佢兩件事就發生咗：一喺坐監期間讀咗個 MBA；第二出監之後咧就即刻咧即係成為 TVB 嘅 CEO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好朋友，名我就唔想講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以陳志咁嘅智慧咧，如果佢真係喺香港坐咗監咧，其實佢好有可能有機會咧係繼續讀書嘅。咁讀書冇意思㗎喎，佢讀書識多咗嘢，咁就好似美劇咁 Criminal Minds 啦，繼續出去為非作歹啊，甚至喺獄中接觸到電腦啊，控制到出邊嘅世界，咪不得了嗱。咁第二個假設咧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其實第二個假設咧，我哋可以諗就係話喺黑客嘅世界，我哋點對付黑客啊？咁我哋咧就揾啲所謂前黑客。咁而家有個說法叫白客啦。嗱，如果我哋見到個世界越嚟越向呢個犯罪帝國邁進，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我哋可以同陳志咧做啲心理分析。嗱，咁要去到一個咧，佢都願意行善或者願意唔再作惡嘅境界咧，我哋就將佢變成一個更高級嘅白客。嗱，點解更高級嘅白客咧？普通白客咧就係防止你網路啊，佢反攻啊，變成網軍嘅一部分，即係反攻嘅主帥啫。但係因為佢連金融犯罪都識啊嘛，咁於是佢就去查探到人哋個金融系統係點樣滲透啊，點樣入去啦。咁好多年前咧，我都喺北京嘅雜誌咧就寫過啦。我話如果防貪又要點防咧？我應該係貪二代咁。咁我寫呢篇文章嗰陣時咧，好多朋友都見到，幾乎就話我黐線嘅。咁我話你咧，你夠膽嚟同我賭啊？我一字不譯咁樣可以喺北京完全出版啊！咁當然好多朋友賭就輸咗啦。咁原來個理由喺邊度咧？嗱，你如果防貪咧，其實貪污咧就一定要使好多錢嘅，因為其實貪污啲錢好辛苦。你一定唔用得信用卡使啦，
咁你就擺喺床下底咩？咁擺喺床下底都會濕嘅，咁你其實都瞓咗佢就去啲紅樓啊啲咁嘅地方啦嚇。咁我聽過個朋友講嘅，佢去嗰啲地方咧，你連小便咧都有特殊招待嘅。咁點樣小便咧？就話通常男人小便就伸隻手去拉條拉鏈啊，咁就攞自己嘅東西出嚟啊，咁啊進行呢個灌溉啦。咁但係原來咧喺嗰啲地方唔係咁嘅。突然間會有位美女咧，就輕擋住你，就將你嘅器官咧就攞出嚟，然後咧就等你去噴射，噴射完之後咧就幫你再揈乾，就擺翻入去拉條拉鏈嘅。好啦，嗱，咁呢啲場面咧，其實就對一個男人嘅鎮定咧係好大嘅考驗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你一定要揾一啲見過場面嘅男人。咁如果見過場面嘅男人係咩咧？咁樣。貪二代咧就一定係見過場面嘅人，因為佢成日跟個老豆去蒲，咁佢行入嗰啲地方，無論着嗰啲衫啊，行路嘅步伐啊，成個穿搭咧都唔會穿崩，咁所以咧佢就能夠入去咧偵破咗呢啲奇案，所以做臥底啊，做 UC 咧都唔容易，因為呢啲係高級嘅所謂 undercover 高級 UC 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話，無論係呢個反貪。呢個係anti-hacker， 甚至而家反金融詐騙，都係需要一啲超高智慧嘅人咧至做得到。咁如果呢啲人係完全冇經歷過呢啲咁嘅生活咧，佢係完全做唔到嗰份工嘅。咁但係都係最後嗰句啦。咁點樣決定呢啲人忠誠度咧？咁好多人都唔明。原來今時今日嘅心理測驗咧，其實已經係測到呢啲人，因為測驗咧。係有個底位嘅錯嘅，咁我以前見過好多朋友去見工咧，咁啊企圖騙心理測驗咧，咁啊過三關斬六將之後咧，最後咧係冇辦法得到嗰份工，咁原來咧佢喺心理測驗嗰度咧就企圖行騙個測驗，即係自己明明咧係將嗰份工咧就當做即係第二嘅志願，第一志願就當然喺度自己即係做自己生意啦，嗰份工啊攞嚟出底薪俾佢咧。咁有啲嘢咧喺高級嘅心理測驗見到，但係唔好同我講咩 MITB 啊嗰類啊嗰啲咁嘅低級測驗咩九型人格啊嗰啲咧係民用嘅心理測驗，我哋要用一啲咧係專業職業用嘅心理測驗。千祈下次喺某啲端數嘅社會唔好同人再講呢啲低級心理測驗，你會極度冇面嘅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